日係幾多號啊？23號，即係喬喬第7日啊！唔係第6日。今日係喬喬第6日嘅出世之後第6日，而家咧佢咧就瞓咗覺豬，依家咧我哋就會帶佢健康院檢查噶啦，睇下佢先啲面部表情先。哎呀，好似喺度笑咁喎！乜呢啲應該係呢啲自然嘅反射嚟嘅，睇下撩下佢睇下有冇反應先。有笑啦，好似想笑咁喎。睇下佢隻拳頭仔揸得幾實。而家呢隻手仔仲係好細，成隻手都拎唔到媽咪一隻手指㗎。係啦，影下你先，咁細隻㗎咋隻手指，係喎，其實都揸得好實㗎佢。好啦，然後睇下啲腳仔先，腳仔都係好細隻嘅。睇下比例咧，媽咪呢隻手指仲長過佢嘅腳仔嘅，差唔多。想起身咁啦喎，難瞓啦，都係唔起身。唔好睇佢咧，而家咁瞓得咁冧咧，其實咧佢應該就會喊嘅，因為我哋發現咗咧佢嘅片片嗰度咧已經有啲滴滴喺度啦。咦呀，咁核突都係唔好睇啦。睇下幾時起身啦，好啦。